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，我係 Cindy。今日咧繼續即係上次講呢個氫氣咧可以控癌啦。咁呢個作者係徐克成嚟嘅，咁咧佢係一位醫生嚟喎。咁依家講緊咧就係話呢個咧係佢嘅即係一個病人啊，即係一個通過吸氫然後改變咗佢嘅癌症。呢個病人係點樣呢？佢就咧係福建嘅呢個潘阿姨，咁啊佢72歲，晚期嘅膽囊腺癌、肝門部同埋胰頭多發淋巴轉移重度貧血心衰，又有糖尿病，即係佢有好多病噶啦。即係如果係要做手術啊，或者係做乜都係解決唔到佢嘅問題。最嬲尾咧就通過吸氫啊，吸嗰啲氫氣啊，喺空軍醫院啊吸氫氣咧，然後改變咗佢一生。佢通過吸氫之後咧，佢就唔需要做手術，咁就慢慢改變咗佢個腫瘤，一路咧就改細，就係呢個係臨床嚟㗎嚇。咁呢個徐克成教授咧，通過呢個案件咧，佢就已經睇到氫氣對我哋咧就好有希望嘅。氫氣可以控癌，已經係大量嘅臨床實驗證據，好似呢個老太太咁，如此重嘅癌症，除咗對症處理，僅靠吸氫咧，即係氫氧混合啊，產生如此後果，幾乎係顛覆嘅結果啊！所以呢位太太咧，最嬲尾咧，佢係可以出院㗎。呢個潘阿姨啊，開頭行唔到路㗎啦，最嬲尾就同呢個徐克成呢個教授啊，呢啲喺度研究佢嘅 CT， 即係最嬲尾佢係康復出院，佢成屋企人咧好開心，啲仔女好開心。所以呢個空軍軍醫大學咧，嗰啲博士生導師啊，腫瘤專家人哋都已經講明呢個病例咧，即係令人鼓舞，就係希望咧，即係多啲病人咧，即係得到咧治療呢個癌症。所以點解我哋呢本書出嚟咧，係講明氫氣可以咧治療我哋，控制我哋嘅癌症。咁癌症嘅朋友咧就有福音啦。希望咧即係大家咧喺繼續即係使用周輪頻譜嘅儀器嘅時候咧，亦可以使用咧我哋氫水機又可以咧即係氫氣可以飲又可以買部氫機，嗰啲吸氧嘅氫咧就可以買翻屋企吸嘅氫氣係咁嘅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。其實呢本書有好多臨床嘅，咁我就求其即係抽一個例子嚟講嘅啫，有好多㗎。咁下次先至再講啦。好多謝各位。